係咯，而家又咁 care 人哋學歷讀幾多書喎？一到 DSE 放榜就話讀書唔緊要嘅，考試冇所謂啦咁樣喎。我覺得讀書係唔係最緊要嘅，唔係學歷係唔係好緊要嘅，但係會唔會學習係好重要嘅。啱啊，做一個娛樂嘅人，performer 表演者啊，或者咁啊，人到某個年紀，學歷已經唔重要啦。CV 啊，你啲 cert 啊，嗰啲其實已經唔重要，甚至咧你再到某個年紀咧，你做嘢過往啲經驗都唔係好重要噶啦，唔使 show 好多俾人知係乜嘢噶啦。可能所以阿姜就係覺得，咁我都已經叻仔咯，咩學歷咪咩學歷，都去到呢個 tier 啦，仲需要同你討論咗咩學歷咩？我同意㗎，喺呢一個位。真啊，關你鬼事咩？咁你做娛樂圈，你本身喺邊度大學啊，讀幾多出嚟有咩關係？雖然而家咧普遍啊，真係學歷係通脹咗好多嘅，但係唔合理嘅。如果你要啲 idol 讀咁多書咧，佢讀完出嚟都大個仔大個女啦，咁件事係育成唔到㗎。大齡新秀啊，不過誤解嘅地方咧，就係走咗去討論就係究竟明星讀書多唔多？妖關你鬼事咩？佢呢一行唔係需要呢個學歷㗎嘛，然後就想去比下人哋。其實大家個攻擊唔善良啊，嗰個出心唔好啊。喂，講真，單嘢唔係踢爆，佢自爆得嘅都預咗㗎啦。嗰個攻擊佢根本就冇力。呢個就翻去 B 總所講啦，學歷係唔重要嘅，學習係重要嘅。